迎收睇《快嚟似快學》啦！咁啊，夏日炎炎啦，大人細路都應該好中意食雪糕。今日揾嚟咧，從事雪糕界都有20年嘅 Aaron 啦，雪糕大人咧，同我哋即係講解下雪糕啦。Aaron， 原來我就唔講唔知，翻查個記錄咧，最早期嘅雪糕原來有2個版本嘅。咁第一個咧就係喺羅馬啦，咁啊呢位始祖咧就係尼祿皇帝，咁啊就命名咗啲奴隸咧，就將啲雪咧就攞咗落嚟，之後就加入咗果肉啦，或者係蜂蜜咧，就混合成早期嘅雪糕啦嚇。第二個我估唔到係邊一位發明咗雪糕咧？唐朝嘅叫做蘇珊嘅，亦都係用啲冰再加一啲糖水啊，同埋一啲果肉咁樣係混合埋做埋一齊。係，即係俾皇帝食㗎。估唔到一啲咁西方嘅嘢咧，即係會由中國。有即係有傳係中國發明啦，唔知係咪真實㗎啦？跟住又傳咗去意大利咁樣，係經馬可波羅去做呢樣嘢咁樣。係咁啊，傳咗去馬可波羅，即係由馬可波羅就傳咗去意大利。咁之後咧就由意大利咧再傳去即係法國啦。其他國家，法國啊。係啦，即係而家法國裏邊咧都即係全世界裏邊最即係技巧最高嘅做雪糕一個國家係咪咧？冇錯啦。咁佢其實喺1686年咧就開咗第一間即係賣雪糕即係嘅 cafe 啦嚇。Aaron 其實我諗你即係除咗熟悉歷史之外咧，現代嗰啲咧即係雪糕，譬如話可以分幾多類咧？可唔可以同大家介紹下咧？通常雪糕係分開3類嘅，以前係咁就係工業雪糕，咁同埋係一般你哋街上邊買到嘅嗰啲雪糕鋪做嘅雪糕，同埋屋企人自己做嘅 homemade 雪糕。咁近啲10年咧，其實多咗一樣叫做 fine ice cream 嘅頂級雪糕，咁就4樣嘅，呢家其實分係。係有乜分別咧？分別就係嗰個質素啦，所用嘅材料啦，要用嘅時間啦、技巧啦，咁其次就係話到嗰個營養價值。其實我諗我都知咧，fine ice cream 係即係最頂級啦嚇。你做嘅應該係即係 fine ice cream 啦。咁如果 fine ice cream 同埋即係可能一啲商業雪糕咧，最大嗰個分別會喺邊度咧？兩者最大分別就係用料嚇，同埋中間所做嘅技巧，牽涉到最後出嚟嗰個味道啦、個質感啦，同埋個營養價值。OK， 即係 fine ice cream 用嘅材料就係即係最靚嘅，係即係一啲嘅天然要求最高嘅材料啦嚇。咁同埋喺商業嚟講咧，嗰啲即係鋪頭賣嗰啲雪糕咧，嗰啲天然成分就真係少好多啦。爭好遠，爭好遠啦！佢哋即係可能為咗慳成本啦，會唔會話個製作過程都有啲分別咧？好大分別嘅。譬如好似我哋 fine ice cream 係需要煮蛋嘅，咁但係一般出邊商用嘅雪糕咧，多數都唔會落蛋㗎啦。因為蛋係需要好大嘅空間去儲存嘅，要低溫儲存啦，保存佢新鮮啦。二嚟就係話佢 handle 蛋上邊咧個技術係要靠啲機器去做嘅話咧，係用好大量嘅機器去做。OK，咁即係都有啲分別啦。如果我喺屋企即係做雪糕嘅話，個過程會係點樣㗎？一般喺屋企做嘅話咧，就係先將啲鮮奶煲滾啦，然之後再將個蛋黃同埋糖打勻咗佢之後咧，就將嗰個鮮奶溝落去嗰個蛋漿度。再攪勻咗之後咧，就再翻煮，煮到結身啦，之後就可以攞去雪櫃裏邊降溫，降完溫出嚟之後咧，就加少量嘅忌廉，之後就可以倒落去雪糕機度攪噶啦。OK 啊，最重要嗰個步驟咧，會係邊一個步驟咧？最重要嘅步驟其實係煮結身嗰下，因為如果煮結身煮得唔好嘅話咧，通常有2個可能性出現，一係煮唔夠，佢就唔夠結，出嚟嗰個雪糕咧就會散嘅。如果煮過濃咧，佢嗰個漿就會係變咗豆腐花咁樣一嚿嚿咁樣，咁啊做唔到雪糕嘅。係，但係我都諗唔到原來雪糕係要即係煮咗佢。點解要煮咧？其實雪糕係凍㗎嘛，應該即係凍食，唔使煮先最正路。其實煮有2個用途嘅，一咧就係將嗰個漿本身咧嗰啲菌係殺死嘅嚇，咁係盡量做到嗰個製品本身咧係冇乜菌到嘅，盡量所有菌係殺晒佢。咁食咗之後就安全咯，就唔好食完之後肚痛啦。咁第二咧就更加重要嘅，就係將整體嘅材料裏邊嘅水分係減少，因為雪糕咧如果係有水分係多咗裏邊咧，出嚟嗰個效果就會變咗好冰嘅，好 icy 啦。咁同埋咧食完之後嗰個口好凍啦，再繼而就係嗰個雪糕本身嘅質素咧係會太硬嘅，就唔會滑㗎啦。即係如果我哋直情落蛋嘅話咧，都唔應該落蛋白，因為個水分就好高嘅。係啦，只能夠落係蛋黃嘅啫。係啦。如果水分高咗就會有。即係個食出嚟個感覺會有咩唔同？好似雪條咁散散地。
OK，即係咁。如果喺屋企裏邊啦，最重要或者留意係邊一個步驟咧？屋企裏邊通常好多朋友犯嘅毛病咧，就係煮結咗個漿之後咧，放喺雪櫃裏邊降溫啦。咁係一般佢哋因為最少係雪2至3公頭去降溫嘅，咁就會好多時咧，佢哋會驚個食物本身喺個雪櫃裏邊嗰啲食物咧嘅味道會入咗去攞個雪糕漿裏邊咧，佢哋就會揾個保鮮紙冚咗嗰個漿。正路都應該揾啲保鮮紙冚住，然後擺喺雪櫃啊。係啊，但係咁就大錯特錯啦，因為咧嗰個保鮮紙本身咧係會將嗰個漿裏邊蒸發出嚟嘅水分咧困住咗喺裏邊，跟住凝咗喺嗰個保鮮紙上邊咧，再滴翻去個漿度，於是乎個漿裏邊無端端加咗啲水分喺度咯。咁如果你冇發覺呢樣嘢嘅，攞咗去照落去雪糕機裏邊打嘅，出嚟個效果就會變咗多咗水啦。而家係都好普及下，好多人自己喺屋企整雪糕。係啊係啊。雪糕機係咪其實我就唔知啦，個價錢嚟講都應該貴貴地㗎嘛。而家好平㗎啦，400-500蚊都有一部嗰啲普通嘅雪糕機。如果有埋製冷系統嗰啲咧，1000零蚊就有一部。頭先你都提過咧，即係唔同國家有唔同嘅特色嘅雪糕啦，可唔可以介紹下咧？即係邊啲國家嘅特色係邊啲雪糕最出名咁樣？舉例講日本啦，日本最出名嘅雪糕係芝麻雪糕啦、紅豆啦、綠茶啦、清酒啦，呢4樣係最出名嘅，因為佢本土呢幾種產品係質素最高嘅，咁所以攞翻嚟做雪糕咧，出嚟嗰個效果亦都最好嘅。咁意大利就係最好味嘅生果啦，所以意大利本身個雪糕咧，士多啤梨雪糕啊，其他生果類雪糕係最好食嘅。係土耳其嗰個雪糕都好特別㗎喎。係啊，土耳其佢本身就加咗一種蘭花嘅根部嘅落去，叫做沙粒。咁沙粒加落去嗰個雪糕裏邊做出嚟嗰個效果咧，就好強韌性嘅，出嚟嗰個雪糕咧可以拉到好長嘅。OK，咁會唔會話邊一類嘅雪糕可能喺個即係雪糕界嚟講係最上乘或者係最受歡迎嘅咧？如果係講到邊個地方嘅雪糕最受歡迎咧，其實就而家係日本啊、意大利啊、法國呢啲國家最受歡迎嘅。土耳其雪糕咧就係局限喺某一啲味道，譬如好似開心果仁啦，咁係佢哋本身係出產一個質素最高嘅。OK， 我以為 gelato 即係最受歡迎，因為 gelato 好似嗰個質感上面啊，或者係嗰啲材料方面咧，即係好似落得好多，但係事實上好似又唔係喎，係咪啊？都唔係嘅，其實 gelato 佢本身咁受歡迎咧，其實係好多年前意大利佢係將一個雪糕嘅技術連埋套機啦，佢哋本身好多 premix 嘅材料咧，係當為一個好出口嘅包裝嘅技術去出口嘅。咁其他國家咧就好少做呢樣嘢嘅。咁所以咧係其他嘅商人，譬如好似香港嘅商人，佢哋可以成個 package 喺意大利買翻嚟就可以做到雪糕啦，唔需要好高技巧已經做到。於是乎就好普及啦。如果我即係喺市面上面買雪糕，即係最上乘嘅都係應該係食翻 fine ice cream 啊。係啦，冇錯啦。好啊，咁啊我哋呢集講住咁多先啦，翻嚟咧即係下一集咧就阿 Aaron 其實咧就製作咗好多唔同類型或者口味嘅雪糕啊，不如我哋下集再介紹啊。